早晨，早晨，而家係早上嘅6:20，大家睇下我邊度？早晨嘅布吉架星啊！冇講咁多啦，就嚟天光啦。哇！我係諗唔到，而家布吉架星嘅路全部做到咁靚咗喎。咁我係行山啦，定係徒步啊？我都唔知啊。行下先啦。咦？竟然仲有呢啲，咁我應該行邊隻㗎？開始啦，開始啦。如果我而家喺呢度，咁我而家點啊？咁快嚟到呢度嘅咩？我行咗幾步啫喎，喂！咁誇張嘅咩？唔好理啦，上翻先。咦？好乾淨喎！一入山就興奮，忘記咗打開步數器。But OK 嘅，好短啫，繼續行啊！原來都真係山路嚟嘅，唔係全部都做到靚靚嘅。真係其實喺路上都唔使驚會唔會迷路，因為一路上都有好多呢啲你而家行邊度嘅位置，所以完全唔使驚迷路嘅。我覺得好好行咯。其實真係唔算爬山嘅呢個，布吉架星可以講係行山。天蒙蒙光啦，唔使燈都睇到路啦。咁快又嚟到呢條橋，嗰橋應該唔難嘅呢條橋，硬下硬下。其實佢係特登做嚟俾呢個布吉架星有樂趣啲，因為佢只係過一個下低一個好細嘅溪嘅。其實有冇搞錯？我到頂咗，都未1個鐘頭，有冇搞錯？我諗成個布吉架星最斜嘅就應該係呢度啦啩，仲有好長，但係佢好在全部都已經釘好咗木板嘅，所以就好似樓梯級咁樣。當然啦，我會喘啦，人嚟㗎嘛。OK， 但係講辛苦就 OK 嘅，唔好一直望住上面啦。你越望上面，你心理壓力越大，又越唔敢行。然之後你又講：哇，唞下先啦，唞下先啦。